可能因為我哋都知道呢個只要贏咗就有獎牌啦，咁一場，所以我哋頭嗰兩節就打得比較快，有啲心急，好想快啲入波領先大家啦。咁好彩教練咧都有過嚟打慢啲，唔好跟對方嘅節奏啦。咁咧其實我哋本身喺香港訓練都係室內泳池嘅，咁咧同呢度差唔多啦。打室內我哋都係 ready，同埋尤其是呢段時間都係我哋平時訓練嘅時間啦，所以係冇乜問題。我哋都知道我哋同其他隊有一啲差距嘅，我哋就喺呢12月開始啦，就有一直好多加強嘅練習，可以希望喺呢個比賽裏面縮短大家嘅距離，即係唔好輸大家太多啦。咁而我哋喺呢次比賽裏面都睇得出我哋嘅訓練效果係有用嘅，即係至少可以同其他隊伍可以咬到幾節波啦，亦都有出現到一啲打和啊、射點球嘅情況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已經盡咗力，亦都冇任何後悔嘅，博盡無悔啦。琴日對哈薩克同埋今日對泰國咧都係輸頭兩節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好大嘅信心，我哋係可以追得翻嘅。第三節又追得翻啦，第四節都追得翻啦，打到去最尾要點球，咁其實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唔錯。始終人哋都係專業隊啦，咁可能我哋之後就都係大家都努力訓練啦，同埋喺香港嘅師妹都一齊努力訓練，我哋係得嘅，可以表現到我哋更加好嘅表現同埋水平。